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就嚟睇一睇DSE M2 嘅一條 integration 題目啦。咁呢一份卷係出自一個 Band 1學校嘅一個test 嘅 exam 啦，我唔記得。好，咁首先做咗 9A 先啦，1 over 4 cosine 2x 加5。咁啊，首先我哋見到，呢度有個5，呢度有個4喎，咁即係想要有一個負1嚟約走佢啦。咁所以我哋將佢變2 cosine square x 減1，咁就會變8 cosine square x 再加1。咁啊，上面有個 secant 喎，好似有啲麻煩。咁我哋將呢一個8嗰個 cosine square x 轉做 secant form，咁所以會變 secant square x over 8加 secant square x 啦。好，咁到9B。佢話 evaluate 一嚿上面咁嘅嘢啦，咁首先我哋將上面嚿嘢抄咗落嚟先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呢一嚿嘢咧，應該有一個衝動就係加8減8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哋真係咁樣做嘅話咧，你哋會發現其實係好撚鳩棘嘅。因為你1 over secant square x 加8咧係好難 in 嘅，因為你冇得用普通嘅 U10，即係你將佢轉做tangent square 加9啦，咁然之後你冇可能咁樣戇鳩3 tangent theta 都要 tangent x 咁樣噶嘛，因為你有一個 tangent 你一個 t square 加9，但係你下低做一個1 over t square 加1。咁然之後，你發現係好難約走嘅。你再做 competing square 咧，係嘥你好多時間喺邊 part 度。咁所以一個好少少嘅方法就係首先將上高嗰嚿嘢塞落去啦。咁所以會變d tangent x 啦。咁然之後下低嚿嘢係將 secant 轉做 tangent square 啦。咁所以 tangent square 加9。咁呢一嚿嘢我哋 let tangent x 係u 啦。咁我哋會得到一嚿咁樣嘅嘢。咁呢一個嘢咧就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 integral 啦。咁相信大家都背咗嗰個通解嘅啦。0去到1。咁啊，arctangent 0係0，咁所以就變咗做1 over 3 arctangent 1 over 3。好，咁就到9C。9C 係講一嚿咁嘅嘢先。我同大家講我係點樣諗先啦。咁啊，我習慣係睇咗上下限先嘅。咁啊，我哋見到斬開咗一橛喎，咁所以我哋一陣間要做嘅嘢都應該要係斬開咗in 負 a 去到0，去到 in 0去到 a 啦。咁然之後要 prove 呢嚿嘢等於呢一嚿嘢，或者係可能有啲嘢係會約咗咁樣咯。咁啊，約咗啲咩咧？好明顯就係約咗呢一嚿嘢啦，因為我哋見咗成嚿冇撚咗喎。好，咁就斬開咗佢先啦。唔係，sorry，負 a 去到0。咁啊，嗱，首先 consider 呢嚿嘢先。好，咁啊，都係傳統方法㗎啦。U 都係負 x 先啦，叻咗先。好，咁啊 x 等於負 a，u 等於 a，x 等於0，u 等於0。咁然之後du 變負 dx，咁所以就上下限調轉。咁佢等陣先，佢係上面有俾條件嘅 g 嘅負 x 次，唔係 g 嘅負 x 等於負嘅 gx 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將佢抽出。然之後 dummy variable 嗰啲我就唔專登再寫多一行 step 啦。好，咁我哋已經順利將個上下限搞掂咗啦。咁我哋再將佢 key 翻落去啦。好，咁我哋將兩個 integral 合拼，咁然之後將個 gx 抽出嚟。
咁呢個正呢個負，咁所以就係呢個 over 呢個1加 e 嘅 xt over 1加 e 嘅負 xt。咁啊，呢一嚿狗屎點搞咧？1加 e 嘅 xt 啦，再 over，其實呢個咧係1 over e 嘅 xt 嚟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將佢拖一通分母。咁原來呢兩嚿嘢係可以約嘅喎。咁然之後分母嘅分母即係分子啦。咁所以會變gx ln e 嘅 xt。咁 ln e 嘅 xt 咪即係 x 咯。好，咁就搞掂咗呢一個嘅 C part 啦。咁然之後 D part， 哇，師兄，首先見到 x 等於x 嘅負 power 4次啦，咁所以應該係要濕咗當可能 t 等於 x 嘅負 power 4，x 減負 power 4咁樣啦。咁係啦。2乘 power 4啦，咁所以會同 sin 係爭一個相差，唔係爭我點樣講咧？總之 cos 會變 sin 啦，sin 會變 cos。咁啊，首先 let t 等於 x 減 power 4。我頭先咧。咁啊 x 等於0，t 係等於負 power 4，x 等於 power 2，t 係等於power 4。咁佢就會變 power 4啦，去負 power 4去到 power 4啦。咁啊 cos power 2加 2x 咧會變負 sin 嘅 2x， 咁佢就會同呢一個負16嗰個負約咗嘅。咁啊 cos 轉 sin 就唔使諗咁多噶啦，唔係佢下低嗰個係 sin 轉 cos 就唔使諗咁多噶啦。咁啊，佢前面嗰個係有個x 嘅，咁所以要補翻一個俾佢。唔係，等先，未轉。咁啊，首先 u 升 c 啦，佢會變0去到 power 4，x 乘咪等先，喂屌唔係好啦，我講等先 ln 1加 e 嘅 x 次啦。好，咁就其實應該要做一步 checking 嘅，即係可能let 呢一嚿嘢係 gx 咁樣，咁然之後負 gx 會等於 g 嘅負 x 咁樣啦。咁但係係啦，都一定係噶。咁所以嗱，你 DSE 嗰陣時一定要咁樣做啦。咁但係呢度我就唔做啦。咁所以佢會變 x 乘以16 sin 2x 啦，再 over 4 cos 2x 加5。咁啊，見到 sin 見到 cos， 即係求其塞一個落去 D 裏面啦。咁啊，明顯係上面呢一嚿好似好實啲嘅。咁呢一度我會咁做啦，佢會變2乘0去到 power 4，x 乘以8 sin 2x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見到佢呢度有個4啦，咁然之後你如果將佢塞落去咧，佢呢一個嘅 coefficient 係會隨意嘅，因為你呢度已經有個2啦嘛，你 D 完佢出嚟要係8，咁所以你未 D 咪要係4。咁嗱，首先呢一個係 sin 啦，咁所以如果要 cos D 完出嚟係正 sin 嘅話咧，咁佢應該係負 sin 嚟嘅，我係負 cos 嚟嘅。咁我直接擺落去嗰個上下限調轉佢啦。咁佢就會變 D 4 cos 2x，加5啦，冇所謂嘅。咁然之後我哋發現呢一嚿嘢可以再擺上去，咁就等陣我確一確。好。咁就將下低個分母擺入去個 D 裏邊啦。負
等陣先，佢再負嘅話，咁就嗰個上下限再調轉翻1/4 cosine 2x 加5。咁啊，呢度其實可以做by part 㗎啦。x/4 cosine 2x 加5，零去到 power 4，減。咁啊 dx 會冇咗，咁所以最後會得一嚿咁嘅嘢。咁啊 cosine power 2會係0啦，咁所以佢會係2乘 pi over 20。然之後x 做分子係0嘅話，咁就冇咗噶啦。再減上面嗰嚿現咗出嚟係咩啊？1/3 arctangent 1/3，係啦，咁就個答案應該係咁樣噶啦。我 check， 因為我手頭上我係冇答案嘅。好，咁兩個計出嚟嘅答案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就冇錯噶啦。好，咁就下條片再見。